喺日間，我哋穿過重重嘅人群，接收四方八面嘅聲音。嚟到午飯時間，邊度可以揾到一個舒適嘅空間，俾我哋尋回安靜嘅能力呢？各位弟兄姊妹，大家好啊！你哋知唔知呢個地方咧？呢個咧就係即係我哋大昌大廈啦，中環大昌大廈嘅17樓。佢有一個地方叫做六中庭，因為大家喺中環工作啦，無論你係白領又好，男領又好，其實咧都要食地方咧去停一停，諗一諗，靜一靜，甚至乎食飯。呢一個咧就係一個好好嘅空間。你睇下呢個時間係星期二及星期五下晝12點至2點半咧。呢一度就開放俾大家，任何人你都可以嚟嘅，帶你哋嘅飯盒、你哋嘅嘢食嚟到食下飯。咁啊嚟到度食飯咧嚟靜下，甚至乎你同一啲教友啊、啲朋友相遇，咁啊都鼓勵你哋啦。即係有如果喺呢度附近做嘢嘅，你哋有時間嘅都可以嚟呢一度咧，可以享受下呢一個六中庭呢個地方，跟住佢啊，甚至乎。我係六一牧民中心嘅 Jenny， 大家好。我係天主教勞工牧民中心講道嘅阿文。阿文，點解你喺度嘅？我今次嚟咧係想同 Jenny 嚟合作啊嘛，因為我哋中心咧上年同花地瑪聖母堂咧喺長洲咧就搞咗一個暑期嘅休息站，嗰個反應啊同埋嗰個嘅回應咧都幾好喎，所以今年咧希望同你合作啦，喺中環呢度咧做一個同樣嘅服務嘅。我哋咧就係有一個午間休息站，咁咧係想俾附近嘅一啲工友啦、職工啦，佢哋可以喺 lunch time 嘅時候咧帶埋佢哋嘅飯啦，咁可以上嚟呢一度，我哋咧會有啲輕音樂啦，我哋會有可能有啲台燈啦，咁就可以俾大家可以坐喺度食飯，係啦，寧靜咁樣享受住音樂啦、冷氣啦，我哋都有啲預熱嘅，即係機器可以幫手整嘅飯啦，有茶水啦，免費上網添喎。係喎，又係啊，仲有咧，有洗手間啦，逢星期二咧都會有一個Bible sharing 嘅聖經分享嘅小組嘅。每逢2、5咧都會上嚟六中庭嘅。第一最主要都係食飯嘅，咁食飯之中咧，我就喺度認識咗啲朋友，咁就可以喺度大家一齊討論聖經啦，或者傾下日常生活上面嘅事啦，大家都好開心喺度 share 翻自己嘅感受啊，同埋開心嘅事。呢度好舒服嘅，可以幫到我休息，因為呢度有音樂聽啦，又會比較靜，亦都有啲水啊、茶啊，可以招呼到我哋，如果我哋有需要嘅話。喺呢度咧，其實咧我就試過一次 Bible sharing 嘅，咁就可以食飯嘅時間咧，亦都可以討論翻當日嘅聖言啦。咁我哋可能每個人對聖言嘅知識可能都會有所不同，咁大家一齊討論嗰陣時候咧，就會啟發到更多嘅感想同埋有啲意思嘅裡面嘅得益咯。喺中環呢個公認為全球最繁忙、節奏最急速嘅地區之一，如果你唔想連午飯時間都繼續留喺 office， 又唔想喺餐廳食肆等位爭位，更加唔想冒住日曬雨淋喺室外嘅地方食飯，咁位於中環大昌大廈17樓六中庭間休息站，可以為你提供一個遠離煩囂嘅喘息空間。我哋六中庭間休息站係逢星期二同埋星期五中午12點到2點開放，誠邀大家嚟到六一牧民中心呢度歇息一下。